食人屋絕對唔可以啊！大雄，你話你想幫自己度房門裝翻個鎖，你係想鎖住自己瞓晏覺啫啩？點解媽媽你會知㗎？你諗乜嘢？我點會唔知啊？事實的確係咁樣。啊！真係好想有間唔會俾人騷擾嘅房，等我喺裏面瞓晏覺啊！喂，哆啦 A 夢！係邊個啊？竟然喺呢一度放啲咁嘅嘢！呢樣係咩嚟噶？呢樣係係一間組合式嘅屋嚟噶喎！真係啊，果然係咁，肯定冇估錯。哆啦 A 夢，唔需要我講出口，你就知我個心喺度諗緊啲咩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！即刻搬去空地度搭起佢啦！我出去啦！做完功課未啊？大雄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好嘢，好嘢！大雄，咩嚟噶？呢樣嘢睇落好似好好玩咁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呢樣嘢根本一啲都唔好玩，唔吸引噶。唔係啊，我講真噶。乜係呀？咁啦，俾佢哋搶走就大件事啦。呢間屋係我嘅安樂窩嚟噶。好啦，應該要點砌先啱呢？好犀利啊！果然係哆啦 A 夢嘅法寶。照咁睇嚟，裏面嘅環境一定係好好嘅啫。冷氣呢啲嘢唔使講，一定有啦。話唔定仲有水池。等陣先，爭啲就俾佢吸引咗入去，真係一間好屋嚟呀！係啦，一於叫埋靜香嚟，等佢睇下啦。靜香，呢個大雄啊，竟然夠膽瞞住我哋，自己搭咗一間屋喎。真係好奇怪啊！唔知點解有一種好想入去入邊嘅感覺。既然係咁，就入去睇下啦。咁嘅，裏面咩都睇唔到喎。喂，我入嚟啦！呢啲係？哎呀，胖虎，胖虎，我叫你呀！發生咩事啊？真係好奇怪，胖虎入咗去就冇出翻嚟啦。胖虎，喂，發生咩事啊？胖虎，哎呀，冇咗嘅，唔通俾大雄攞走咗？大件事啦！千祈唔好用嗰樣法寶啊！係間好靚嘅屋嚟，靜香你都過去睇下啦。講起上嚟，我上次睇咗套戲，係關於一間古怪屋。你話古怪屋？嗰間屋好恐怖，就好似鬼物咁。將走入去嘅人全部食落肚。你再講多少少俾我聽啊！好啊，冇問題。呢度有間新屋喎。你好啊，有冇興趣訂我哋嘅牛奶啊？冇人喎。打攪晒你哋啊！請問你哋有冇興趣訂報紙啊？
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想攞翻個波啊！就係咁，好多人驚你。唔通嗰一間屋就係大件事啊！睇嚟我今次真係闖咗個大禍啦！哆啦 A 夢，嗰間屋究竟係咩嚟㗎？果然真係俾大雄你攞咗去玩。佢係用嚟捉小偷嘅小偷屋啊！搞錯啊，大雄！